挑戰化妝30日，5連續 Day 6。今日想化一個職場幹練嘅女強人妝。Tiffy 啊，轉頭入咗我間房。係嘅，我本身個底咧係一個已經好清純嘅 makeup，我會 base on呢個底咧去更改少少嘅。我哋 let's go。咁因為我哋今日要做一個好幹練嘅女人啦，咁我哋就攞呢一個咧畫眉毛嘅筆咧，畫多啲毛毛啊，有野生味嘅感覺咧，會令人嘅感覺咧冇咁 soft 嘅。今日用嘅眼影係呢一盤，我哋攞個淺色嘅打成個眼底先，畫咗條眼線先。今日會用眼線膠筆畫條眼線嘅，因為我想嘅盞 blend soft 佢。如果條眼線咧睇落頓頓地咧，唔緊要，近親啊，我哋可以攞手指個指甲咧去拉翻尖佢。係一條好自然嘅眼線啦。跟住咧，我想呢條眼線嘅邊邊係 soft 啲嘅，咁我就會攞最深嗰個啡色咧搭喺我條眼線上面。咁呢邊咧就會放大效果強啲啦，同埋睇落濃妝啲嘅。眼頭位呢個三角形都要加少少啡色，再攞個鬆鬆掃去 blend 勻勻佢。珠光閃提亮翻個眼妝，如果唔係個眼妝會冇層次啊。輕輕打翻個淺粉紅色嘅胭脂，呢個淺藍色咧可以打喺我哋要高光嘅位置。我想呢個陰影再重翻啲，打多啲陰影，令到呢度有削落去嘅感覺咧就會嚴肅啲。呢邊係有凹落去嘅感覺，有啲似灰姑娘個老母嗰種感覺，而家就削感，骨感重咗。你唔好笑咁多，女強人係唔笑嘅。唇膏方面咧，今次用咗色，呢個係 Hourglass 嘅唇膏，但係俾我用到有啲核突。